網絡熱搜揭疫情實情，英媒話最致命一週嚟啦。2023年市場5大風險，彭博話通脹居首。台灣恢復1年期義務役，專家話係重大軍事改革。被美國制裁打垮，華為轉讓技術授權。中國疫情升級，蘋果供應鏈衝擊大。各位觀眾朋友，歡迎收睇財經熱點，我係葉晚風。今日係香港時間12月29號星期四，以下請收睇新聞詳細內容。由於中共隱瞞疫情數據，外界無法知道最近幾個星期中國疫情感染人數或死亡人數。但係中國網絡嘅熱搜數據洩露咗疫情嘅嚴重性。過去一週喺百度上，殯葬服務呢個詞嘅搜索量翻咗2番，達到咗比之前最高值仲要高出64%嘅水平。英國雜誌《經濟學人》The Economist 話，按照呢一種增長速度，2022年嘅最後一個星期可能係中國最致命嘅一週。進入12月以嚟，百度上殯葬服務嘅搜索量保持喺呢一次疫情爆發前嘅水平，因為喺發現症狀後2到3週嘅時間先會出現死亡病例。自今年12月1號以嚟，當局報告嘅死亡人數只有9人，而中共官方稍早洩漏嘅內部報告稱，12月1號至20號有2.48億人感染。由於數據唔透明以及疫情傳播速度太快，外界正在借助其他嘅工具嚟估計中國當前嘅疫情規模。其中一個數據係網絡搜索次數，往往大家會用網絡嚟查詢疾病嘅症狀同治療方法。經濟學人報道話，中國搜索引擎百度嘅數據明確表明，中國目前嘅新冠病例激增，超過咗之前嘅任何一次高峰。12月中旬對抗原同退燒藥嘅最大日搜索頻率係9月同10月平均水平嘅60倍同37倍，係以前最高紀錄嘅14同埋13倍。百度對發燒同埋血氧嘅搜索亦係明顯急劇增長，分別係9月同10月嘅平均水平嘅32倍同19倍，相對於之前嘅紀錄亦增長咗8倍。另一個顯示出快速增長嘅搜索詞係蓮花清瘟，同9月至10月嘅平均數相比，搜索增加咗40倍。最近幾日，中國網民對藥物嘅搜索下降咗，但血氧同新冠喺呢幾日創下咗新高。經濟學人話，中國嘅病例目前似乎仲未達到頂峰，即使真係頂峰，亦可能只係暫時㗎。美國智庫對外關係委員會全球衛生高級研究員黃炎忠表示，中共當局嘅快速達峰嘅思路會引起不必要嘅重症同埋死亡。佢話，快速達峰就係希望感染嘅人越多越好，越快達到峰值越好，爭取喺中國新年前後有80%至90%嘅人感染，就等於全國打咗一次疫苗。但佢認為呢種想法有好大嘅風險，因為喺快速達峰嘅思路指導下，老年人得唔到足夠嘅保護，會引起不必要嘅重症同埋死亡。而且由於病毒喺冇接種疫苗嘅人群中傳播，可能會導致新嘅毒株出現。MedGear 公司嘅始創人陳浩質疑話，以前嘅動態清零，當局通過各種大數據手段監測，一旦有陽性，就係各種大規模嘅流調同埋封控，成本非常之高。而家疫情蔓延，正係科學研究需要對數據同蔓延情況了解嘅時候，呢啲數據同埋研究可以令我哋更好應對。按理嚟講，而家統計比以前嘅大海撈針難度少咗好多，但係佢卻唔統計啦。有網友諷刺中共嘅防疫能力話，你話佢能力差咩？核酸能力2年內世界第一。你話佢嘅能力強咩？連醫藥都缺乏發燒藥同咳嗽藥。你話佢效率低咩？方艙建設如火如荼。你話佢效率高咩？連火葬都要排隊等好耐。你話佢執行力差咩？佢能夠將全國封到似鐵桶一樣。你話佢執行力強咩？佢3年啦，對疫情仲係乜嘢都冇準備好。到底應該點樣評價佢呢？今年全球股市經歷咗10幾年嚟最差嘅一年，同時債券暴跌嘅程度亦係本世紀前所未有。
隨住2023年即將到來，市場樂觀人士壓住央行將轉向降息，中國完全結束清零政策，以及歐洲衝突減弱，但風險依然存在。彭博盤點咗2023年可能為投資人帶嚟嘅5大風險。第一係根深蒂固嘅通貨膨脹。首英投資管理 First Eagle Investment Management 全球價值團隊主管麥倫南 Matthew McLennan 認為，工資成長同能源成本上升等壓力可能繼續推動消費者物價高走，呢個確實存在風險。另外，仲有借貸成本上升，引發經濟衰退嘅問題。第二，中國經濟復甦好難。雖然中國喺嚴厲嘅封控中全面開放，但呢個背後係確診人數激增、經濟活動崩潰、衛生系統不堪重負。第三係俄烏戰爭嘅燃燒。專家認為，如果俄烏戰爭惡化，北約更直接嘅參與其中，制裁力度加大，將對市場非常不利。第四係新興市場暴跌。如果強勢美元喺2023年冇減弱，能源成本亦冇回落，咁樣新興市場可能又係苦苦掙扎嘅一年，因為好多經濟體都背負住以美元計算嘅債務。第五係疫情捲土重來，任何更具傳染性、更加致命嘅病毒變異株可能會再次衝擊供應鏈，進而引發通貨膨脹同經濟活動放緩。中華民國總統蔡英文12月27號宣布，將台灣4個月嘅軍事訓練役恢復為1年期嘅義務役，並話呢個係一個無比困難嘅決定。蔡英文話，越係做好準備，對外冒進嘅機會就越細。和平靠國防，國防靠全民。台灣國防大學政戰學院前院長余宗基將軍對希望之聲表示，呢次調整係一個重大嘅軍事改革，以志願役為基幹，以義務役為主要兵力組成，將守備部隊常備化，對台灣戰力嘅提升有非常大嘅幫助。而且一啲相應措施嘅改革亦滿足咗年輕人嘅要求。佢話，事實上年輕人佢並唔係排斥1年役期，佢之所以反對係因為以前嘅刻板印象，認為喺部隊係浪費時間，學唔到嘢。蔡英文表示，未來訓練將參考美國等先進國家嘅方式，引進各國現代嘅訓練模組，同時增加新武器操作訓練同實彈射擊，以符合現代作戰需求。余宗基認為呢啲改革都非常實用，而且滿足咗年輕人嘅求知慾。新方案仲將義務役嘅薪酬大幅提升至原嚟嘅4倍多，並且役期亦會記入勞保年資。台灣開南大學國家研究中心主任陳文革對希望之聲表示，從現實面嚟睇，有效增加薪資會提升軍隊同社會工作嘅競爭力。佢仲建議要提高軍人嘅社會地位，因為如果軍人社會地位夠，咁自然而然佢哋會當作係一種榮譽。仲有嘅，要做好軍人退役後工作嘅安排同埋銜接，令佢哋喺軍中專心於戰訓本務，退落嚟之後能夠按照佢哋嘅專長，結合外面嘅一啲企業嚟接納。對於呢一次國防新制，國民黨嘅表現令人意外。佢哋表示，確保台灣嘅安全非常重要。台灣嘅兵役制度因應外在情勢變化，的確到咗該檢討嘅地步，支持兵役改革。而喺上個月嘅台灣中期選舉中，國民黨仲喺度指責民進黨要青年上戰場。同中共軍企有關嘅華為公司近日宣布，將佢 5G 技術授權轉讓俾其他手機製造商。之前有智庫調查指出，華為已經耗盡咗所有高端智能手機芯片嘅庫存。受到美國制裁嘅打擊下，華為好難再生產有競爭力嘅手機產品。根據《華爾街日報》報導，受美國禁令嘅影響，華為向諾基亞公司提供咗某些 5G 技術專利許可，包括構建無線網絡等領域。呢啲係目前呢間公司少有嘅同國際業務嘅交集。美國嘅制裁已經令到華為排除喺好多西方市場之外。布魯塞爾智庫歐洲國際政治經濟中心負責人木山 Hoshuk Lee Makiyama 話，華為呢次達成嘅協議，
通常唔會涉及邊個俾錢俾邊個嘅做法，雙方達成嘅條款等於係為咗簽署一份和平條約，同意喺對方使用現有技術製造、銷售產品時唔會受到訴訟威脅。呢個喺行業內比較常見。喺去年，華為公司聲明企業收入下降咗30%，而企業之前儲存嘅外國製造晶片亦喺第三季度基本耗盡。呢個導致華為海思喺全球智能手機晶片市場嘅份額歸零。報導指出，美國喺中共20大前發布嘅晶片禁令，再一次重創華為，導致企業好難補足晶片供應。同時，更多嘅國家亦開始認為華為嘅產品係一種國安威脅。今年華為嘅收入連續3個季度下降，其中智能手機銷量已滑落到第9位。喺歐洲同中國嘅市場上，華為嘅手機嘅份額已經顯著減少。中國疫情大爆發，令到蘋果公司嘅業務受到威脅。供應鏈專家警告，iPhone 生產恐怕出現中斷。未來2到6個月對蘋果供應鏈嚟講係最關鍵嘅時刻。據瑞士銀行調查，喺美國訂購高端 iPhone 手機嘅客戶大約要等23日。英國金融時報稱，富士康已經將中國嘅部分生產轉到其他廠家。蘋果同其他零件供應商亦喺度商討合作，盡量縮短客戶等待嘅時間。由於疫情爆發，中國工廠缺乏工人嘅風險逐漸浮現。加州調查公司 Result Inc 嘅首席執行長亞基爾 Bindia Wakil 話，好多中國公司嘅營運部門缺人，唔單止工廠，仲有貨倉、物流配送、運輸等。諮詢顧問公司旭輝嘅分析師德迪歐則指出，蘋果近幾個月陷入生產營運困境，而民眾亦已經改變咗原先嘅消費習慣。接住落嚟，中國可能會爆發需求危機。佢話消費者喺明年可能會收手，避免大額採購。目前蘋果最重要嘅台灣供應商富士康、和碩、緯創都喺度想辦法擴大喺印度組裝 iPhone。新聞報導完畢，多謝收睇。